My YouTube is too good, so I'm just gonna do this instead. Oh, you don't see that? 一定係我哋呢邊。So slow. Boo. 交通事故啊咧，咁樣 still there 咧。哇！你睇下，哇，塞到。嗱，前面嗰度幾多警車停喺度？ If we did, can we all have everything? 哇！呢度交通事故犀利啊，真係。對面方向嗰啲車道一部車都冇啊，幾緊要啊！真係，我開咗好耐都未見到有車啊！等於成條高速路封咗啊！慢慢放一部車可以慢慢放呢度啊！就咁耐啊！或者我哋呢邊又有影響咧？嗱，一橛仔好短啫。我哋呢邊塞喎。唔係，對面塞。係我哋呢條路塞一橛仔啫。My camera sucks. 放幾步，放一步。反正我嗰排就不斷佢一打我都冇見過。開到去差唔多去豐路路口度，哇！好多警車啊，真係成條路都封晒，都唔俾車過。嗱，佢放一兩步，慢慢咁啊，一兩步。嗱，嗰度又放啲咁一兩步。咁我哋呢邊都封咗咩？唔通佢？好似我哋呢度咁慢。唔係即係，哎呀，反正啊，一有警車喺度就排晒龍㗎啦，不理呢邊嗰邊。就係咁啦。你話好多話5個鐘啊，對我嚟講真係難地㗎。因為我真係正正嗰成8、9個鐘，咁我朋友再開咗1個鐘車咁啊，全程我開晒，真係搞笑真。因為我同佢講下次係咁啊，冇開一部車，我開兩部車，即係開自己個。我嘅咁啊，我自己開晒，我使鬼咁多人開，咁我自己開晒仲好係嘛？起碼我多翻啲空間喺度，唔使車咁多嘅人。坐幾個小朋友喺部車嗰度，搞到部車好鬼污糟啊！聽日翻去洗車又噴晒。對面咁咪救護車、警車咯，嗰啲。我睇唔到嘛，老闆呢度。而家放翻晒。嗱嗰啲消防車啦、救護車掉頭走。啱啱已經有部。潑啦，覺得太多水啦。啱啱已經有部警車同埋呢個消防車走。嗱，佢成條路封晒嘛。嗯。大塞車。係啊，成條路封晒。之前個2倍、3倍咁你。關我哋呢邊事㗎。冇得喐啊，唔係塞啊，直頭喐都冇得喐啊，因為佢成條路封晒。處理得太慢啦。係咪咧？塞車唔同咧。係，可能都4、5車啦。我都話一遇到有警察咧，佢就慢㗎啦。理唔理得你係咪呢邊啊？反正，因為啲車如果有警察，我開60零，咁啊成條路都慢晒咯。How long
到我咪部車唔大，我望下後邊個車冇起碼有7、8個車位咁遠，咁我睇佢都唔讓我係咁睇到又我都唔熟咗，又翻返入去部車又唔同啊，咁又跟翻入去真係，所以啊，開車又唔知真係，你真係啲人如果唔在意見呢邊咁咪咁啊，上邊咪都拍㗎，你後邊嗰度都對一對，咁個將低速起咗啲配有。冇咁難，我可能可以做咩啊？對呢個咁啊咁上一周嘅全部即係咁去配飯㗎嘛，譬如咁出咗咁呢度即係起碼7個車位正常㗎嘛。睇下係用一卡就出咗，咁睇下佢又即係唔喐，真係唔喐喎。咁我啊打燈嗰啲半個後邊部車唔喐。